跟住落嚟，我要睇下另一個用法，咁用喺英文科嘅，咁我想學翻一啲 tenses 嘅，咁其中一款啦就係 simple present perfect tense 嘅用法啦。咁有時咧我都會將佢同埋呢個 simple past tense 撈亂喎。咁究竟幾時用邊款咧？好啦，咁咧呢個 AI 啦就會問我哋啦，究竟呢兩個 tense 嘅分別最大係咩啊？咁我唔知，咁佢都會好清楚咁解釋俾我聽嘅。好啦，咁佢就同我講啦，咁邊一個嘅影響持續到而家啊？咁咧嗰個咧就需要用到呢個 present perfect tense 啦。咁然之後咧，佢就會啦，慢慢引導我有唔同嘅情況啦，咁要用呢個 tense 嘅。咁第一個係人生經驗啦，咁然之後咧佢會有啲問題問我，咁要我試下答嘅。咁答完之後啦，佢都會同我講翻啱唔啱啦。咁然之後啦，佢就會同我講第二個用法係點點點。好啦，咁佢亦都會有一條問題俾我啦，咁亦都叫我試下答翻嘅。好啦，咁然之後啦，到第三個主要用法啦，咁佢亦都會提供翻一個例子俾我啦。咁然之後咧，要我咧去答翻一條問題嘅。好啦，咁答完啲問題之後啦，咁咧佢就會幫我總結翻啦，究竟幾時要用呢個 present perfect tense 啦。好，咁然之後啦，佢就會俾啲題目我啦，睇下我究竟係咪真係分得到幾時用邊一種嘅 tense。好啦，咁咧，如果我哋同學仔咧仲係有啲唔識嘅時候咧，咁可以啦，叫 AI 咧去生成多啲例子俾我睇下喎。咁我就叫佢生成多啲例子啦，咁佢就會逐個 case 同我講翻有啲咩例子啦。咁如果我想一次過多啲嘅話咧，咁我可以叫佢一次過咧生成多10題俾我喎。咁我叫佢出10題俾我啦。咁佢咧就會咧直接咧出10個條題目俾我啦。好，咁我哋咧同學仔只需要喺個 chatbot 嗰度打翻啲答案啦，或者我哋可以寫完之後咧影翻俾佢都可以嘅。好啦，咁完成咗之後啦，咁佢同我哋分析翻咧究竟邊啲地方係啱嘅。咁有啲地方係錯，同埋點解錯？例如啊，有2題啦，咁我用錯咗個串法啦。咁有啲題目咧，我中咗咧佢嘅題目嘅陷阱喎。咁原來咧見到某啲字眼咧，一定要用翻simple past tense 嘅。好啦，咁如果同學仔用呢個 AI 去幫佢哋學習嘅時候啦，咁佢咧就可以一步一步咁引導我哋同學仔去思考翻啦，究竟幾時咧要用啲咩 tense 啦？佢會俾唔同嘅例子我哋啦，等我哋學識咗幾時要用邊一種嘅時態先啦。咁然之後咧，佢亦都會俾完例子我哋啦，亦都問翻我哋一啲相關問題，去 check 下我哋係咪真係識喎。咁最後啦，同學仔可以根據翻佢嘅需要啦，去問 AI 咧，要求拎更多問題啦，或者去釐清翻一啲唔清楚嘅地方，再講多啲，或者俾多啲例子我哋。咁同學仔咧就可以就住自己嘅進度啦，去學習翻。因為每個同學仔咧唔識嘅地方都未必一樣嘅喎，咁所以咧佢哋可以將佢哋嘅唔明嘅地方啦，咁問翻 AI 咧就會俾翻個相應嘅回饋佢哋啦。咁我哋去到最後一個例子啦，咁就係點樣用呢個 Gemini 嘅學習夥伴去學習翻一個生殖器官相關嘅知識咧。咁我首先咧就同佢講我乜都唔識啦。咁咧佢就會問下我讀緊咩年級啊，想學啲乜啊。咁亦都咧會問下我覺得點樣唔明或者點樣唔識法啊。咁我就同佢講啦，我係零知識。咁佢就會咧制定一個計劃咧，由0開始去教我啦。咁咧佢首先咧要我睇翻啲資料啦，咁睇下男性嘅生殖系統係點先，認下入邊嘅器官，再講下有乜功能。咁然之後咧就會同我講翻咧女性嘅生殖器官啦。咁由於咧佢係一個學習夥伴，佢唔會直接俾答案任何人，佢會引導我哋去學習嘅。咁所以咧佢會叫我哋咧試下 list 翻啦一啲我見到嘅器官名稱出嚟嘅。咁就算咧我要求咧佢幫我整理埋咧，佢都唔肯嘅，因為咧佢都想我咧自己打翻出嚟啦，去幫我記下呢一啲器官嘅。好啦，咁其實咧有時學習咧科學嘅呢啲課題嘅時候咧都比較沉悶嘅，咁所以咧我就問佢啦，試下有冇啲用一啲咧有趣啲嘅方式咧去介紹翻呢個生殖系統喎。
咁於是咧，佢就將呢個生殖系統啦，用一個工廠嘅形式去類比翻啦。咁然之後咧，佢就會一步一步咁問我咧，你覺得工廠入邊嘅呢個部分同器官入邊嘅邊個部分最相似咧？佢哋嘅功能。好啦，咁啊答完一樣之後啦，咁我哋咧佢就會咧問下一樣啦。咁當中咧有時佢會提及一啲知識啦，咁可能書本上都未必有提及嘅，例如性激素等等啦。咁我哋都未必性激素都未必喺書本入邊有介紹喎。咁同學仔咧，如果有興趣，亦都可以問下佢性激素係啲咩嚟嘅，咁佢亦都會回答翻嘅。好啦，咁佢亦都完成咗呢部分啦，佢亦都會引導我哋啦去諗下下一個器官同邊一個工廠嘅部分係相似啦。好啦，咁有時咧書入邊咧嘅圖片咧未必咁清晰啦，文字描述亦未必咁清楚喎。例如啦，佢呢度提及到精子同埋呢啲由性腺體分泌嘅液體混合喎，咁其實佢都冇講到喺邊度混合嘅喎。咁喺幅圖入邊都冇講到喎，咁所以咧，我哋呢個時候咧，亦都可以問一問佢究竟係喺邊度混合啦。咁佢亦都會同我哋講翻、解釋翻嘅。好啦，咁最後啦，佢亦都會為我哋總結翻啦，成個系統嘅一個流程啦。咁佢呢度咧，只不過係用翻呢個工廠嘅形式咧去總結翻，咁但係咧佢冇提及到咧究竟各個嘅器官嘅功能喎，咁所以咧我就會提一提佢啦，咁講埋每一個器官嘅一啲功能俾我聽，咁等我哋咧同學仔可以睇住最後嘅呢一個 list 啦，咁就去理解翻咧成個男性生殖系統嘅一個運作同埋每個部分嘅功能啦。咁總括嚟講啦，GEM 嘅 Study Partner 啦，有以下嘅呢啲優點。第一咧就係免費使用，同學仔咧可以透過 Google Classroom 入邊嗰條 link 啦，咁開翻 GEM 入呢個 Study Partner，咁去問翻呢佢問題嘅。咁而呢個 AI 咧可以引導同學思考啦，唔會直接俾答案同學仔。咁以往我哋都好驚同學仔咧會直接問 AI 問題，咁 AI 直接俾答案佢，咁同學仔直接抄襲，咁冇咗思考嘅過程。咁而用 GEM 嘅時候咧，就可以避免到呢個問題嘅出現啦。第三咧就係根據翻同學仔嘅需要啦，訂立翻呢個學習計劃。咁佢喺開始嘅時候咧，會問翻同學仔究竟識啲乜，唔識啲乜先。咁然之後咧，睇下同學咧究竟有啲咩唔識啦，然之後制定翻一個學習計劃，一步一步咧幫助同學仔咧去掌握翻個課題嘅知識嘅。咁有時咧，佢提供翻一啲解釋啊或者例子之後咧，咁咧會有啲問題問翻同學仔啦，去檢查翻同學仔咧係咪真係掌握到個課題嘅知識嘅。最後啦，就係支援一啲圖片嘅上傳。咁例如數學科嚟講啦，咁同學仔做完一啲堂課，亦都可以 send 俾佢，等佢檢查翻，睇下有冇咩問題或者做得唔好嘅地方。好啦，咁最後希望今日同大家介紹嘅一啲生成式 AI 嘅工具咧，都幫到大家喺學語教上面可以能夠應用到。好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嘅教學，拜拜。